早晨，今朝想分享一本書《逆思維 Think Again》。呢本書咧改變咗我對聰明嘅理解。以前咧我就覺得聰明咧就係識好多嘢、夠自信、話得事。但係作者 Adam Grant 咧就話俾我知，原來真正聰明嘅人啊，係最肯推翻自己之前決定嘅人。你有冇試過明明知道某一樣嘢做法唔掂嘅，但係因為習慣咗就費事改啦？嗱，呢啲就係思維慣性。今日啊，就想同你傾下點樣將佢打破。首先，作者咧就叫我哋要學科學家思維，係咩意思呢？嗱，佢舉咗個例子，佢話 NBA 火箭隊嘅總經理咧，佢就唔係打籃球出身嘅，但係咧佢就靠數據分析同埋不斷嘅質疑啊，帶領球隊突破咗好多框框喎。佢點做呢？就係當自己好似做實驗咁樣，假設、測試、調整。嗱，我哋平時遇到有問題嘅時候，第一個反應係啲咩呢？會唔會係喂，我一向都係咁做噶啦？又或者喂，我應該啱嘅。嗱，唔好咁快下決定住喎，試下問自己，如果我錯咗，有冇其他可能性呢？嗱，當你咁樣諗嘅時候呢，你就會好似科學家咁樣去思考噶啦。第二樣嘢係建設性嘅衝突。嗱，有意見唔同咧就好平常嘅，咁但係通常你會點做咧？你會講贏對方啊，定係收聲唔講嘢咧？嗱，作者就話最好嘅方法咧係問問題。嗱，佢舉咗個醫生嘅古仔，佢話有啲家長因為唔信疫苗，咁就冇同啲小朋友去打疫苗。咁醫生咧就冇說教喎，而係問你擔心啲乜嘢呢？點解會咁樣諗呢？咁結果咧，家長就自己開始重新思考問題啦。嗱，你身邊啊，會唔會有啲 friend 會挑戰你嘅觀點呢？嗱，如果有啊，恭喜你啊，佢哋幫緊你睇到自己嘅盲點。嗱，千祈唔好咁快反擊住喎，你試下問佢點解你會咁諗？嗱，呢個技巧啊，我自己就試過，咁咧就發現咧，同人嘅話題原來可以深入好多㗎喎。第三樣咧係擁抱謙遜。嗱，我知道呢四個字咧聽落去就有啲說教嘅感覺，但其實唔係喎。作者咧就話承認自己唔知道咧就唔代表軟弱，佢其實咧係學習嘅起點。嗱，佢舉咗個國際象棋大師嘅例子，每次比賽完之後咧，呢位大師都會檢討自己比賽嘅時候點樣行嘅。嗱，佢從來唔會覺得自己會完美嘅喎。點解佢咁叻呢？就係因為佢肯承認自己仍然有好多進步嘅空間。嗱，改變諗法呢，就唔係話認輸，其實啊，佢係成長緊。記住呢句，智慧嘅象徵係避免太快相信進入你腦海裏面嘅每一個念頭。嗱，我哋要學識懷疑自己，咁咧就可以有真正嘅進步啦。講咗咁多理論，點樣實踐呢？嗱，我有個簡單嘅方法介紹俾大家。嗱，每日咧用幾分鐘反思，諗下嗰一日，有乜嘢係你好肯定嘅諗法？問自己，如果我揀錯咗，有冇其他嘅可能性呢？嗱，你寫低一個驗證嘅方法俾自己。每星期你可以做一次對話嘅練習，揾個話題係你同朋友嘅意見係相反嘅。嗱，唔好急住去辯論喎，試下咧問對方三條開放式嘅問題。個目標咧就唔好說服對方，而係要了解點解對方會咁樣諗。嗱，每個月你再檢視下呢個方法，睇下呢個月你改變咗啲乜嘢嘅諗法，又有乜嘢事啊，證明到你係可以好靈活運用嘅。下一個月咧就再諗下喺邊方面可以更加開放。嗱，你試下呢個方法啦，之後咧你可能會發現，原來啊
改變自己固定嘅諗法咧，係可以好爽噶。你留意下新聞，睇下 Donald Trump 而家點樣同人談判咧，你就知我講咩噶啦。逆思維呢本書咧，就想話俾我哋知，人生咧就冇可能次次都會啱嘅。咁我哋啊，要肯不斷更新自己，先至會有進步。我哋需要咧有謙遜、懷疑同埋好奇心。嗱，唔好困住自己喺個舊嘅框框裏面。由今日開始，試下用逆思維嘅生活方式，你會發現咧個世界原來係充滿住可能性。嗱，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，希望呢本書可以為你帶嚟啟發。我哋下次見啦。多謝你嘅收聽，唔好忘記按讚、訂閱、撳鐘仔，咁先可以好容易揾得返我哋。下次見。